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廣東話大圈子，我係一心。今日我要為大家介紹一個時態助詞，學新嘢。開係用嚟表達一個習慣、一個持續進行嘅動作，而開嘅用法就係動詞加開，再加名詞或者一個動作。我哋一齊睇下一啲例子。我食開港式早餐。我食開港式早餐。我食開港式早餐。喺呢一度，食係動詞，開係用嚟形容食，港式早餐就係名詞啦。我食開港式早餐。我食開港式早餐。我食開港式早餐。我哋就睇下另一個例子。佢去開呢間麵包鋪買蛋撻。佢去開呢間麵包鋪買蛋撻。佢去開呢間麵包鋪買蛋撻。喺呢一度，去係個動詞，開係用嚟形容去，而買蛋撻就係個動作啦。佢去開呢間麵包鋪買蛋撻。佢去開呢間麵包鋪買蛋撻。佢去開呢間麵包鋪買蛋撻。好，咁大家就練習下啦。都係嗰句，廣東話係我母語，但係如果有任何錯漏，歡迎留言話畀我知。好，係咁多，食飯先。